媽咪係一齊住嘅，但係當然而家我媽咪入咗院舍啦。咁我媽咪一齊住，咁變咗因為嗱我爸爸都唔細年紀㗎啦。幾多歲？實際年齡差唔多102歲㗎啦嚇。咁媽咪都92歲㗎啦。哥哥一家5口喺度住啦。咁我啦家姐同弟婦咧就係輪流落嚟啦，因為阿嫂要翻工。當其時係唔知道有呢個券嘅，咁因為我都住同爸爸好近啦，咁街坊咧就有講到其實點解你唔請個人啊？咁我話請個工人都好吃力喎，問咩即係咁佢就俾咗個電話，即係同我講解咗之後，俾咗個電話我，咁我就直接打去，其實就係你哋公司啦，你哋中心，咁咧就係直接打去問咗之後咧，佢就話 refer 去翻自己住嘅社區中心去問翻資料，咁由嗰邊係即係建議我哋點樣去申請咯。社區中心個好好啦，嗰啲社工咁咧就係俾資料填啊，點樣填啊，點樣申請啊，咁都係社工幫手嘅。咁就好似我唔係好記得，好似2個零月。2個零3個月到啦。嗱，當其時我媽咪都喺度嘅，咁啊除咗請個照顧員之外咧，都有做一個上門嘅物理治療。咁同埋係一個係家居嗰個幫手清潔嘅。嗱，因為我哋都有自己工作嘅，咁佢照顧佢哋咧就朝頭早起碼有早餐啦。咁跟住12點幾我哋就落嚟接手。咁個照顧員就放工啦。其實佢哋一路都冇去過中心嗰啲活動嘅，因為我爸爸又唔中意中心活動，咁佢又中意自己活動嘅，咁所以係啦，冇錯啦。咁當然可以啦，政府每一個月有1萬零幾落嚟，咁我哋只係我哋就俾8% 啦。咁當然就話有唔同嘅等級。嗰個要俾啦，咁我哋就淨係俾8%，OK 㗎，解決咗好多經濟上嘅嘢咯。介紹我呢間有社區券咧，佢係用緊你哋活力國際嘅，咁所以其實佢俾個電話我都係你哋活力國際，唔記得姓咩啦。咁我打電話去問嗰陣時，佢就話其實我哋要喺當地嘅社區去申請。咁啊，經由社工去幫我哋直接聯絡，咁去申請。咁其實咧就係我當日就選擇2間嘅，咁其中一間就係你哋活力國際啦，咁就係照顧員嘅。咁另外一間咧就係做物理治療同埋家居清潔嘅，因為好似每一間個中心都有唔同嘅服務嘅，唔同嘅服務嘅，好快，因為其實有啲照顧員咧係有某啲原因，咁又話要唔做啦，咁可能係佢1個禮拜通知嘅。我話嚇咁倉促，咁啊唯有就係即係同你哋講啦，喂我得1個禮拜時間，咁啊麻煩你哋係幫忙去即係俾一啲照顧員我去揀咯，咁 OK 㗎，好快咯。我個仔。個女個新抱啊，一路對我好咋，買食早餐啊，唔係午餐啊，而家12點啦，12點半食，12點半食，好，佢比較規律性嘅，係啦，咁跟住11點鐘到上嚟，英姐就預備午餐啦，咁佢就通常佢都睇下電視咯。咁食完午餐之後，佢就去休息，即係瞓晏覺啦。咁2點零通常睇下佢瞓唔瞓得着，瞓得着咪2點幾起身咯。其實我屋企就好好噶啦，因為咧我哋兄弟姊妹大家都肯共同去參與點樣去照顧兩位老人家。個券係嗰個令到我哋個即係已經係身心有壓力㗎，咁個經濟壓力就輕咗咯。如果唔係再加埋經濟壓力嘅話，又可能拗撬會多咯。因為有啲俾到，有啲俾唔到，咁俾唔到嗰啲要點咧？俾到嗰啲又話會覺得，咦，我冇理由俾咁多㗎喎，係咪先？咁其實社區券係即係其實幫到好多家庭嗰個經濟上嘅問題咯。
年輕啲嘅一代啦，多啲照顧自己父母啦。譬如抽啲時間飲茶又好，同佢哋去旅行又好，或者係去探訪下佢哋又好，佢哋都好開心，即係呢個係事實。